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希奇桌遊啊！大家自摸落咗，自摸落去。用呢啲天胡 OK，開我要掉走幾多張好咧？我掉咗3張。係咪可以掉幾張要換翻幾張？冇錯，睇下先。喂，我唔掉，咩啊？我唔掉，唔掉，呢頭攤有啲多嘅喎，應該冇，應該都係唔你純粹去厚咗。掉一張啦。我張牌厚咗。 OK 邊個先？你先，好啊，我跟住順時針。咁我落呢個2億，跟住我抽一張牌，跟住擺喺度睇。呢個倒唔出牌，跟住係。咁我講一個點講先？呢個就係我出第一行咧，就係呢個紅色對翻紅色啦。咁個符咧一樣嘅，唔緊要嘅。其中一樣就咁，我就唔可以打喺第二行，因為一塊藍色同淺色係。OK，好啊。我就係咁，你而家咧就可以掟我去。啱冇錯。咁我呢個就因為我係第一個嚟喎，咁我就會影響到呢個。但係咧，我唔關就可以嘅，因為你係掟過落去，係冇錯，打出去。唔係係啦，效果。攤一張，等一張。冇錯。要咩？唔要嘅。繼續抽。咁我就要，我都抽一張。我等住。OK。下邊係藍色。都望到我一張。咁呢張牌咧就可以你可以揀前邊一張唔係特殊牌嘅牌，可以試喺後面，或者用手牌試喺後面，咁咧就會有兩倍嘅分數牌。哦，係，但係你可以揀唔同，所有效果都可以揀唔同。 OK。少啦，好，即係咁樣啦。OK，走。有咩？跟住嗰張啊，即係呢張咁樣。當佢避風嘅時候，就可以抌咗後面嗰張牌，你咁放防止一次。OK，好多。咁樣嘅。唔係啊，擺唔上，呢咪擺到上喎。對唔住，咁我錯。但我想揸下面。OK，我都冇下面。唔知啦，可能無端端會攤喺上面咧。有啊，好，到你啦。咁我出咗5咯，跟住我將前邊嗰張牌咁試位後。係喎，哇，一就變5嘅喎。係啊，有啲嘢喎，有啲嘢喎。咁啊，咁樣咯。係風力。風咁就3嘅。風咩啊？我啱啱就4個，食第一隻點解咧就咩？即係點啊？冇嘢，唔追咯。諗下先，開張5咯。咁我就掉咗後面嗰張。係啦，OK。哇！咦？我揸到可以啊！哇，有啲料喎。嗰個幫你曬個世界接班。我封你張。哇！哦。OK。唔用嗰啲人好多喎。你都唔擺上面，所以佢想爭佢咁樣。我一張牌就啱啱，先一張。都係嘅。下邊係唔玩咧，爭唔過啦，仲呢個啊，同埋所有牌反轉咗之後都係8沓嚟，即係但係中間就唔緊要啦，但係出邊嘅話咧，咁呢張就8沓，就乜都得啦。OK。咁我就調轉佢係咪都可以抽牌？先調轉佢唔得，你係前面一張負3個，然之後再一張。咁樣得啦。OK，咁係點啊？上面負1分，多謝晒，恭喜晒。你可以幫我封翻呢張。好，咁我出咗。好啊。你攞面嘅。哦，係，而家佢負2分，因為佢出咗妖精咧，佢嗰行係鬥細嘅。我呢個3緊。係2分2分係。OK。我死。呢個可以掉咩啊？呢個可以將一張牌。可以俾咗佢贏咯。你1至3，1至3。我可以掉邊個？即係可以掉佢。係咩？掉1至3，即係冇得掉我呢張。掉埋你嘅。你可以掉我都得，咁就去到另一行嘅最前面。咁啊，掉呢個啦。呢個，咁呢個都係計2嘅嚇，喺呢個係最後面呢張牌咧係計分先會用。哦。咁佢永遠都係2，但係好特殊。咁哇，好彩啫。我學上邊都唔夠你打喎。好，我上邊都唔夠你打，係好完。下面你7分喎，呢個下面嚟到，已經冇牌啦。
我有一個龍骨嘅，你哋要整佢。可以。哇唔該。 ！E.K. 可以。咁我要兩條線嘅，睇下呢張都唔使用啦，係嘛？你可以 pass。冇用嘅呢張都。唔撚打龍。有用加分啊嘛冇，分，冇咩？零分嘅。咩啊？你每有一張加分啊嘛，呢個4都贏㗎啦。但都係係咪兩邊贏啊？我兩邊贏。兩邊贏係。我仲要慳咗嘅。好嘅。唔係你慳翻冇用嘅，係下一張會。係如果下一張咧就使就係。哇！你兩個喎就係先，突顯自己嘅強大。哇！有啲嘢講。我哋突然間兩個都收到都神無敵，係，但係咁嘅下一關咧就係難啲贏嘅，係，因為佢已經攞到兩個，我哋都係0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每人抽3張。即係抽多3張。係啦。係估我唔到咩？都係6張㗎嘛，嗱6張先。你哋再攞多3張。我哋再攞多3係，張。我哋都稍早會攞到3張。我要攞咗成本出嚟先。冇錯，我即係抌牌係睇成本，睇咗成本先。哦，全部都唔需要咁樣。好，犀利。 1、2、3、4。哇！兩個都係皇冠嘅綠色同藍色係。咁啊？就係我先啊嘛。你係因為上下都係你贏喎。下一攤咧就會由上攤贏咗1嘅嗰個玩家開始，咁即係要你係嗰個贏緊嘅。哦，諗下先嘅。我呢個可以諗下。冇咩好引導嘅，我可以。咁樣啫。OK。我等唔住。好。邊個開始？又係開始。好。先插第一張，咦，都有份。哇！唔錯唔錯。又講一次，一張卡連一張卡嘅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出錯就好慘嘅，係咁我都要同爭嘅，可以去下面。都有但係咧好難玩走張牌喎，好難玩，都難玩。好難玩有時我唔明白，我再哦，因為同顏色一同符號喎。係你搞錯咗個次序咧，係會擺係會擺。你 join 啊？係。OK，係嘛？甩下邊先，你開到5日俾佢。唔整揼一。冇整緊卡。我等我好錫佢嘅。我作為一個魔術師，我知呢度係哇！呢度係嘅其實呢鋪我做啲咩應該都係陪跑嗰邊，其實點解？呢鋪因為小牌。應該係唔會夠3張牌嚟打。哦，好難講㗎，呢度一個減1啊，一條龍啊嘛。我哋要做嘅抌出嚟，等你抌晒啲卡嚟。黐呢個意思。唔得。Really? Are you seriously? 哇！好似唔係好對路喎。你有先一次過贏兩條係難啲嘅。OK。呢個我都有。哇！咁啊？唔止抽到跟住。咁？張牌睇下先。係咪每有一張1就有多1分？係1會自成嘅，譬如你有1咧就1張，咁你呢度咧就係2分2分加4分。每3就333。係啦係。哇 ！Very good，very nice。好彩冇多張4啫。而家可以為所欲為啊！哇！你叻嚟嘅減3係咩料啊你？唔係你真係。OK，已經表明咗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。係專心打術喎。OK。我哋唔好俾佢贏嘅，因為佢只要求其贏一座咧就贏咗。哦，咁啊係。就拍完啦。就完㗎啦，已經。收工。係㗎，可以 next 㗎啦。睇下我收工嘅決心有幾大啊！大家可唔可以阻止到 Ocean 收工？好，我自己收工。好，咁我揀呢隻。好。係你夠唔夠我收工啊 ？Oh my god！好。我唔想嚟聽收工。輸唔緊要，我唔想嚟收工。係咪一定要同一行先計㗎？
唔係上下都計，你問一啊嘛，係啊，一係你上下有一都得，哇，即係咁樣就2分2分咯。哦，但係就分別係上下戰線嘅2分。係啦，咁幾勁喎啲公仔。兵仔難儲，同埋好容易俾人好啊掉。而家都冇4啦，唔使驚啦，冇4就唔驚。真係喎，零驚喎而家。我6張都係1就6，3條上下各18分。哦，你抽得到咪係咯？你抽得到俾佢贏。咁個天胡佢抽到啦，佢抽得到。佢咪抽到咯。我哋睇下先。哦，幾年我哋一齊。啊3 pair 啊！哇！我呢度係咪已經3-3-3啊？ 9咯。哇！下邊已經9分啦。哇3張一邊就9分，呢個就幾何數字嘅2個幾何級數嘅。咦係喎？咦咁如果咧 Ocean 呢度出張5咧，係咪可以轉冚咗？唔得5咧就淨係可以冚普通牌，特殊牌白色嘅特殊牌。我以為咁屈。被封印嘅牌都唔可以冚嘅。 OK，即係你如果俾人封印咗，然之後用張5去冚咗佢，唔得嘅。好彩佢諗到咗。如果唔係冇屈機啊！佢諗多咗。咁我咪失敗咗咯。即係咁，我覺得 Ocean 好可能俾人圍入，我哋落去。哇！喂，做咩事啊？咩？我幫佢 Ocean 抱不平啊 ！Ocean 落去爭。咁咪又落去爭啦。嚇？係有咩？我睇清咗呢度。 9分好易打死啫。咁係移唔係移上去我都仲有6分啊！都係嘅。啲下面2爭落上面大。上面而家點啊？1、2、5、9都係9分啫，冇分別。你呢度減咗3個先。咪一人都係2分咯。話唔定佢手上面有妖精，呢個世界就有。你啱喎，你啱喎。但佢一定要拎擺呢度咧，就收檔咯喎。唔知加油。我哋多3張牌㗎嘛，3張牌處理唔到1張妖精嘅。邊張可以處理到啊？冇。哦，係喎，好似頭先咁。Base one 唔係大晒㗎嘛。得啦。到邊個？到你。嚇，到我咩？哦，收，係嘛？上邊。上面移一張嘢嘅話咧，就望我做乜嘢？睇先。移呢張落去。係。咁就佢都可以咁樣做。呢上面爭啲喎，唔知。如果你係3嘅話，咁多都冇咩意思嘅，求其兜打算啦。咁樣先食。哇！我呢個就變乜㗎？哦。但係咧，我就得翻4分。係喎，得4分，4分，以1分之差。犀利。我覺得5個就冇咩特別嘅。唔可以，我而家你呢度放多張1就變9分。真係喎，就係咁簡單。冇錯。唔問咗。真係，Oh my god！問咗你。OK，咁就。有啲入多到要等啦。唔係我接唔到呢張。我就封印你哋去接到啦，係咪先？咩話？我呢度係咪要係暫時係贏㗎？暫時咯，你好，暫時。暫時係咯。OK。我要提一提，要打翻你個語。哇！佢講到咁要打翻你，黐線。咩話？講呢張啊？呢張打我唔打。我覺得翻一張牌冇咩威脅。有威脅㗎。哇！1分啫。翻一張。2、3得6，加2 8分啫。8分啫。究竟呢張係咩嚟嘅咧？唔知。一定唔係減1妖精先咯。係咪？唔係係喎，有機會減1，佢可以擺呢度都贏到喎。我再講，係咪嗱減1變咗減4，就變咗1分喎？喂，真係喎，你呢張擺底。係。我呢張牌就係。冇錯。咁就有啲機會啦。嗱，呢度抵消咗，呢度5分，減1都仲有4分。好對。Jesus，咁啊！呢度7分出邊。哇！呢張減1好危險，我都係玩翻上面先。你唔好玩上面啊！佢一贏再就玩完啦。嚇？佢贏。但係冇喎，如果佢減1，我呢度都收檔㗎。你睇下呢個。一係就移佢上去咯。呢個你有好多回合領先喎，最後一張冇玩，冇得玩嘅。都係嘅。我擺埋張減1都冇，你留啲3。因為你到時你封咗我張1咯。呢度咯。哇！跟住就慢慢啲。
可以咁樣嘛？可以14，都13、14，我而家係400分，唔夠高啦， 13、14呢邊咧好啦， 5分，姑且。咩事？哇，可以咁樣嘅咩？我呢張係1嚟，打開1嚟咯。哦，姑且15， 15、你仲有2張牌。 15，喂，打低佢，咁樣變百搭啊？係咪？係，咁點啊？咁樣咯。好。下邊好難。咁我唔理，首先攞通脹嘅。依家幾多嚟？17、18。18啊！哇，有啲難度喎，好似冇得救喎。哦，唔係喎。2張3，睇唔識3落咧。而家你係5、4、4、13分，邊個13分？上年咯，哦，15。但我都仲高過你。啊，你有一張，仲有一張嘅話，我呢度9分啫，你嗰度打張3，我就已經收到咗。我哋嗰張咩嚟嘅咧？我唔信你最後嗰張可以救到人。揀咗個9，我唔發動下喎。喂，我唔發動下喎，揀個9。你依家係幾多？而家呢度係10，呢度係10。呢條都可以贏晒呢條啦。點解？我贏咗咩？你嗰張下年唔得，呢個你喎，拍落去咪得咯，拍到邊度啊？下邊你總冇得哦哦哦，你攞到2個攞，係咪哦，攞？咁樣啊係封，9加32，封上面封呢個你咪贏兩個咯。 OK，好，係咪？我呢度係10，呢度都係10。啊呢個贏兩條路。好，耶！懷疑阿 Ken 要贏兩條路之後，我想收工。呢個 game 嘅創作者係最渣嘅。係，問題，必成敗。嗱你6張，我9張。係你6張，我知唔到我哋兩個贏，可能最多再試一個。咦，好正喎！我只能夠兩行都攞晒啦。我同 Leo 每人揀一條路，我想要同 Leo 係啊，嗱呢隻 game 咧如果2個人打和咧，就2個人都贏嘅。啊，即係你最後嗰張，跟住你多3張，冇錯，我多3。咁少咩？係 OK，你冇張。你又要晒 OK，有必成敗，好啦，等下先，同綠色星星同黃色我必星星。成敗咗咯。咩話？咩料啊？睇先，咁樣啦，咁樣啦，跟住咁啦，咁啦。我等一張。咁三張啦我等下。 ，1、2、3，嚟啲。咁呢度上張贏晒，所以由你先。哦，好啊。好，抽一 ，shit，咁啊，咁啊，我係硬硬。好耶，一人一條啦喎，真係。都知道，咁我做咗先。哇，佢同你鬥喎，講佢啦，點解？咩嚟話？都係咁話。我有嘢，我等一張先。等陣先，我會睇錯嘢，shit，我諗好似下吧，好啊，我點可以贏呢條路？我冇可能會你有9張牌我點贏呢條路？誒，封你呢個先，喎，搞唔到事。歌手。但係我睇嚟你哋，只要你哋其中一個幫我贏咧，你哋就會贏。咦，好似啱喎，但係我可能乘機攞大兩條線嘅，你幫我嘅時候。有冇咁誇張啊 Booker 唔知，我哋係提一提個戰術上嘅，你可以咁做嘅。我連自己都顧唔掂咗幫你。好，我哋係時候做埋下一個。好啊，喂，
有咗5個冇錯，抽翻嚟先，咦？就係嗰度。哇！又抽到。七天條啲人嚟㗎嘛。冇。我抽下先。話下路好似冇辦法。再張。再一張嘅時候咧，我係咁。咁樣咁啊。接風人，反正下路都唔關我事。下路與你唔關。係下路與我無關，我唔搞啦，真係。我哋一人攞一條都得，睇下我哋講乜仲好。OK。咁嘅話咧，我就抽下發燒。係咪？好。OK。好啦，放下封咗張啊，還翻俾你。加油啊！哇！拉屎喎，係啊，拉屎。我哋冇任何嘢可以做啊。可以係咯，觀戰。觀戰，哇！掉嘢落去嘅話咧，我掉呢張掉咗3張。你掉張藍色落去，佢會唔會棘住咗？你唔知。都似係，咁都俾你發現咗添。快張牌。哎shit！即刻巴曬。啊！我原來冇嘢出嚟。我掉兩三，我掉你張電腦。呢度好啊。咁啊，冇啦。係。點解你又空發咗一次？係咯，我未喐。啊？係咩？係咪？唔係我先啊嘛。都係嘅。係咩？你完咗度啊嘛。係啊，我跟住哋掉咩上去好咧？掉翻我呢張相咯。你都唔會同我單到㗎啦。係啊，掉我呢張相咯。唔要，我要借阿 Ken 嗰張一上去。一上。哇！PK 啊！幫到你盡啦，講真。喂，大佬，恭喜，上面已經輸咗。你寫入4先，係。恭喜上路。 Oh my god！你哋都冇手法，咁就你而家係131，即10分咯。 10分。我呢度係你哋冇手牌。你係8分都上。我23咯， 23？ 23。下邊似係收檔，你只可以攻上。唔係嘅，用咗3都已經可以收咗。哦，封你，但係佢自己入咗負3喎。都係。唔通佢有一次過2條？係。咁啲？冇問題。冇問題。你咁多張牌啦，你手上仲有咁多張。封你張。哇！追唔追到咧？究竟有冇可能追到咧？係有可能。我冇做機，70咁樣嚟，我俾你。OK，收到你。咁樣。有晦氣㗎嘛？ 13，得10分啫。哇！15咯喎。就咯，但係上面好似唔知追唔追到。咁咪變咗你咯？係咩？係喎。佢咯。咁啊？唔擺啊？唔係等先。一定係我㗎哦，係咯。星期3。你可以唔出㗎嘛？我唔出嚟就係到。咪你贏咯。點解嘅？佢話你10分啊嘛。哦，唔係可以4加3。13咯，佢上面係1、2、3、2、8 8分。即係我點都輸一條。你點都要輸，你可以揀我贏，你可以贏啦。你係喎，你係喎。咁夾俾我發。唔係我等埋我。OK，咁啊，你贏一條啦。我短短講贏咗一鋪。我幾時變咗3？我見到之前應該幾多下。好，咁就 O 上嘢。係。OK，多謝大家。